今日嚟咗2個人，咁啊，我哋3個其實有同一個身份嘅，喺 Mini 嚟講就係我哋3個都係13人，係啦。咁但係咧，我哋3個13人之餘咧，但係有啲嘢唔同嘅，係我哋嘅 type 係唔同嘅。不過先你介紹下大家先。你先。你先啦。我係阿 Ro。係啊，你係咩13？我係13，Manifesta。Manifesta。係 Manifesta。係。你好，我係嘉南，我係呢個13 Manifesting Generator。咁我係13嘅 projector， 係啦，即係投射者咁樣。咁啊，咁呢度請你嚟咧，就係因為即係大家3係咪啊？即係大家傾偈下嚟㗎，因為大家其實都係差唔多冇嘅咁樣。咁啊，其實你哋對於咩生又幾熟悉啊？如果對於13人有聽嘅時候，我哋知道啲 keywords 㗎咋，即係研究同埋 trial and error。係啦，冇啦。我成日都係聽翻嚟嘅，即係冇去認真讀過。即係通常都係講研究或者文試好多嘢咁。咁呢兩樣嘢你有咩 feel？我覺得研究嗰樣嘢可能係細個啲嘅時候會有，即係好中意一樣嘢，之後就去研究點解自己咁中意咁樣咯。係。但係大個咗咧，就開始覺得中意就做啦，之後做完唔中意就走啦，試啦，之後就即係最後面好似係即係嗰個 trial and error 嗰部分好似多啲咯，而家係。就唔深究㗎啦。唔深究。係啊。我其實真係想講咧，我都係咁嘅毛嘅。咦，我其實都唔係好深究嘅啫，但係我覺得有原因嘅，我唔深究。係，不過你咧聽埋講先。唯一嘅話咧，我就係記得咧，我好似係你講過咧，就係比較獨處啲嘅。咁3咧就係中意試嘢嘅，我就係好概括係咁咯。咁1嘅話咧，如果你話獨處，我覺得由細到大我都中意呢樣嘢嘅，即係自己即係匿埋自己畫嘢啊，跟住玩下嘢啊咁樣啦。咁3嘅試嘢我都中意嘅，我覺得以前細個會3分鐘熱度多啲嘅，而家再大啲咧，我就會覺得我會中意嗰樣嘢，我會研究，我真係會有研究嗰種，我要去到點解佢會咁咧？每一 part 我都好想知道咯，會係啦，知道點樣？知道個根源係。係啦，知道根源係。我就係想講一樣嘢就係即係我自己研究過咁耐咧，我就發覺咧，我未必會研究好耐。佢研究咗好耐，佢唔會研究。係都可以咁講嘅。即係但係咧，我睇得多之後咧，啲人嘅時候同埋尤其我咧，我就發現咧，我係中意尋根咯。即係嗰件事咧，譬如學太極咁咧，我未必會研究好深入，睇好多書。但係我就好快覺得，呢個好似唔係好對。但係我就要揾到究竟太極嗰個最根係乜嘢嚟嘅？我究竟要學到咩？邊個先係最好咧？咁我好多嘢嘅毛都係要揾到呢個根，跟住我就會叻過，即係就走咁樣。即係所以我就發現有其中一樣嘢就係，如果呢13人咧唔係話研究深入，一係佢就好中意研究一啲嘢個根源喺邊度。但係我自己就會係我中意我通常研究係純粹研究佢個理論或者技巧係點樣，然之後咧有機會未必去到要爐火純青用到好犀利，我純粹我知道呢個技巧，我知道咗，之後我就會覺得開始冇咁好玩。係可以咁講。因為其實係八卦。我而家係嚴重嘅程度係，我如果買咗個家私翻嚟，我要砌佢咯。我係好抗拒睇嗰份說明書，之後我就會自己去咗砌咯。我覺得係即係直情嗰個研究嗰樣嘢係盡量唔要咁樣咯。係啊，雖然係會錯嘅，咁咪砌到啱咯，係咯。我都係咁。係咯。我都係咁。所以我有時都會覺得個視野毛係明顯嘅，同埋最明顯一樣嘢就係唔驚錯咯。咪做咯，即係所以我覺得13係即係阿蛙有講係最勇敢，但係佢勇敢得嚟係有啲低能。係好低能㗎，係明份說明書喺度，你可能睇2分鐘，可能就知呢個答案，但係你真係唔想睇咯。所以我身邊有時有啲人又唔問你咯，說明書嗰度你又唔跟㗎嘛，有方法你又唔跟㗎嘛。但係我覺得有方法要跟呢樣嘢都係。我哋有種咁嘅挑釁係，內在係想，我唔係好想跟。係啊，同埋因為可能都有好多成功嘅例子，就係例如唔識一樣嘢，然後行到入去，即係例如佢哋喺出面整緊陶瓷咁咯，
或者一啲雕塑嘅嘢咁樣啦。我成日都即係冇認真學過啦，之後就去上堂啦。之後去上堂嗰陣時咧，個老師就會話：你真係好有天分啊！咁樣嘅時候咧，即係我都係儲咗好多呢啲，你真係有天分嘅嘅讚賞。自此之後，你就會對嗰種 trial and error 嘅學習嘅方式越嚟越有自信咯。係啊。即係你根本 try 嗰下已經得咁啊。係啊。唔係啊，你真係冇錯過啦，try 嘢冇錯過。唔係，我覺得即係同佢個堂都有啲關係，即係有幾個 channel，同埋NG 有 NG 嘅特質。即係我想講即係我哋係13嘅唔同版本啊，即係我係 projector，所以我係嗰下humble啲公司係，即係好多密事咧，就係有時咧，我認為咧喺個尤其學嘢嘅過程，喺個班裏面咧，啲人入嚟啦，我一開始咧就會企到咁坐度啦，啲人都覺得你好靜㗎，但係我冇其實係不斷咁樣去搜尋緊所有人，望下佢係點啊，着衫係點啊，或者係依有冇啲乜嘢啊，或者啲書係點啊，或者身邊你譬如喺個空間，我呢度好中喎，呢度即係成日係不斷咁樣，即係我就好 humble 地喺度 observe 緊好多嘢咁樣咯，係啊，我就係呢個。有一樣嘢係專利，我比較就係好個人，係好個人就係咩咧？就係你啱啱唔係學好多嘢，跟住就變咗自己嘢。其實嗰個係好個人嘅事。係啊，呢個就係我發現最終點解佢哋會有種對抗權威。我以前係唔係太知自己係有呢個冇，但係我自從我即係因為呢件事睇到係喎，點解我去到某個位我就會啦？係開頭係唔會啊，開頭咧仲要好衰嘅，人哋會覺得你乖乖仔咁樣，咦你好聽喎，仲要好靜咁樣，哇你一定好，但係去到某位你即刻想點啊？你哋又係點啊？我都有乖學生 mode 嘅，即係第一下去上堂啊，或者向一位師傅學習嘅時候，我都會有個乖乖 mode 先安全啲啊嘛，係咯。咁但係去到某一個位，就我會開始諗就係點樣演變佢呢樣嘢咯。即係我覺得嗰樣嘢始終佢係一個權威，但係佢用呢種權威嘅方式係佢用緊係佢嘅方式。咁但係我點樣用去我度咧？因為我又唔係佢，我又唔係一個中意讀咁多書嘅人。咁我去用佢呢一套係咪我可以有唔同嘅樣咧？咁樣咯，係啊。咁如果佢係超級信某一種理論嘅咧，我都會有一種其實我想你信自己多啲咯，咁樣即係嘅嗰種感覺係啊。即係尤其我發現，我聽完一啲資訊或者識咗一啲嘢之後，我會發覺我點演繹呢樣嘢嘅咧咁樣，而唔係想喺佢個框架裏面。但係一喺個框架，我甚至乎唔係我唔想喺佢個框架，而係我會覺得我直情做唔到自己，直情好似即係啞咗咁樣。所以而家我譬如我有時教班，我都係好強調，就知嗰刻我想講乜就去啦。即係唔好困喺嗰個知識裏，一困喺知識裏面咧，我會 hang 機。係啊。我都係同人講，即係因為其實勁多人問我，你去唔去讀個輔導嘅 master 啊？你去唔去讀個心理學 master 啊？咁樣啦。即係我話我真係有諗過嘅，我真係有差唔多填方㗎啦。但係最後一刻我係決定咗揀一份即係去嗰啲宣寒體驗營嘅 form 去填咗佢，個人開心好多。而我覺得我一俾自己即係我一有嗰個諗法想去報嗰啲 master 咧，其實當下係我恐懼緊咯，即係我恐懼緊自己唔夠啊定係點啊咁樣。但係其實我真正強嘅地方就係我冇嗰樣嘢，但係我都可以做嗰樣嘢嘛。而呢一個係的確係要勁強大嘅心臟同埋信念咯，我覺得係啊。但係呢個係慢慢掉咗出嚟定係幾時開始可以咁即係一早？開始多社工嚟揾我嘅時候，咁我就知佢哋係讀完嘅喎，咁然後佢會成日上嚟我嗰度玩遊戲，咁我覺得咁我真係可能做嘅一啲係佢哋嗰啲板塊中間有一個漏洞嘅位，而我喺嗰個位嗰度發揮緊自己咁樣咯，咁我就會好開心咯。咁
咁我會寧願係繼續喺呢一個漏洞度發揮，而唔係我跳入佢哋度，然後就成為他們的一份子咁樣咯。OK，我就但因為真係分唔同階段，咁細個咧就會咧好想有自己嗰一套嘅，即係點解我要跟人哋咁樣畫啦？因為以前咧畫畫班咧，我好記得咧，我上一兩堂我就唔中意啦，即係嘅嗰啲補習社，因為佢要我跟住佢個圖一樣畫一樣顏色，跟住我就唔啦，跟住我就自己係私底下自己畫啦，就喺屋企。跟住大個之後我就覺得咧，我學唔到嘢咁樣，好似因為人哋都，因為我成日覺得咧，唔同人咧。去學同一樣嘢，然之後就算嗰段文字係咁樣教啊，但係每人吸收唔同，咁所以其實我係應該學人哋睇完嘅嘢，然之後我知道咗，我就先知道咗多個世界咯。即係一本書擺喺度，但係每個人睇完佢講嘅世界出嚟都唔同㗎。咁我就會覺得原來我係認識咗嗰個人。反而我先睇多咗個世界，然之後我先可以再 develop 我再多我個世界先會多啲，唔係我就係自己個世界裏面。係，呢個都係。係啊，咁後期我就會嘗試倒咗自己啲嘢之後，我就完全學咗先，跟住先再去有自己創作，即係冇咁抗拒咯，我會覺得係嗰種。我形容為咧，我估你都有時我想睇。就係咧，即係學咗好多唔同嘅嘢，或者睇咗唔同嘅書，但係其實最終我想去自己去創作一啲嘢，而嗰個我覺得先至係正嘅。即係譬如我可能學太極或者學咗我有波法或者學咗另一套，最終我將呢三樣加埋一齊，跟住好正啊！咁我就會好興奮咁樣。呢個我就係覺得嗰種研究咗所謂嘅研究，跟住試咗啲嘢，有啲新嘅嘢嘅好玩地方。係咯，即係一個進程。我都係以前就係上完畫畫班之後就會中意，之後就唔再上。以前就係唔再上就係個結局啦。咁但係而家嗰個咧就係上埋先，之後就差唔多就會快落堂啦，就開始諗點樣打破佢。然後落咗堂之後就我嘅世界咯。呢個 mode 就係經常我最近都會俾人話你咁就去搞㗎？點解唔搞㗎？但係我覺得正，我咪搞咯。即係我淨係喺度生活正。即係我覺得13嗰種試就係呢個位。如果你見到13，我有時見到13唔係咁嘅，即係跟住就會係唔係咁。反而個1就比較明顯，我就會認為叫佢哋唔好停喺度。即係佢一停喺度咧，就13就有啲難搞啲。即係一定要有興趣嘅試。其實我本身係咁。但係因為坊間啊側邊有啲人就覺得咦你呢樣嘢去㗎啦，你啲頭髮都未白。跟住嗰啲尤其我最近搞咗嗰個希利沙有個海龍，咁佢講緊，即係我用咗個 tools 叫英雄之旅咁其實佢好複雜嘅英雄之旅呢件事，即係你要 set 個堂可能7日8日咁樣，跟住我就望命走去搞嘅，咁跟住我又搞到咁樣啦。其實我自己都唔知點解搞到，我其實就只係拎咗個 step 嗰啲 keyword 就放落去。嗱，你聽到個 keyword 就好似要抽牌咁嘛，即係你攞啲 keyword 喺你生命裏面發生啲咩事，跟住就去啦咁。跟住啲人就你交託俾佢哋去嘅話，佢哋就自然其實就會去。咁我就越嚟越發覺，即係尤其我有時同某啲13講，我都會話其實我哋唔需要咁執着於嗰個知識要學到幾深究，你先覺得你自己有安全感啲嘢，反而係你交託俾個 flow 或者交俾宇宙，跟住就去，咁反而啲嘢咧對13嚟講係舒服好多。我都覺得我嘅對安全感嘅定義同啲大部分人好似有啲唔同，即係可能有啲人嘅安全感佢就係建基於好，我每個月要揾咁多錢，同埋我已經有呢個學位去 support我已經有呢個名銜去 support我，即係嗰個係呢個社會嘅安全感咯。但係我就係盡量唔好有呢啲嘢咯，即係盡量越冇呢啲嘢咧，其實我當刻就會越 flow 到啊嘛，係咯。咁呢個先係我嘅安全感咯。係啊，即係如果我每日嘅 schedule 係塞到爆晒嘅，我冇安全感啊，因為我下一秒可能嗰度好精彩，但係我冇得去。我覺得呢個係咯，更唔開心咯會係。其實我幫人做廢骨啦，咁啊，
其實佢有啲 step 有啲放低，跟住玩玩下我發覺咧一落到去唔係喎，即係佢跟個 step 有啲難搞咁樣 fall，跟住呢個 fall 係好好笑，即係譬如我前一次咧埋到去，跟住其實我唔知道處喺邊度，跟住我就係 fall 啦，我唔知點解就會走咗你去你個膊頭度，跟住我就突然間佢就有啲嘢出現啦，就要我幫佢處理。我係好經常喺露第一個治療過程係咁樣嘅，跟住我先發覺原來 fall 係先係無敵，即係嗰啲經書咧，唔係打爛嘅經書咧，就係冇見透明，唔係先係最正，同埋竟然喺露，即係喺呢件事上面係用得更加好咯。即係譬如如果你有其他事件啊，即係我當你做個會計，你同我講空，我點講乜嘅？你黐線！但係即係尤其喺做奴隸嗰呢件事係完全係好吻合到你嘅生命，其實你就係要咁樣，佢個身體就會處理到。跟住我哇，咁我知道更加反而 reflect 翻我日常生活應該要點樣去處理每一件事，係應該點樣。通常可能有時我覺得係突破唔到嗰樣嘢，即係去到個樽頸位，我想有啲再創新或者有啲新嘅嘢咧，你嗰一刻即係一段長時間都諗唔到或者搞唔到去嗰個位咧，就會想不如放低下啦咁樣咯，跟住就做下其他嘢。係，我都會，譬如我教 human design 咧，咁佢個基礎可能6日咁樣教啦。如果一路再繼續咁教，我唔得。因為我太咁，我每次都會轉。今次我可唔可以有啲 meditation 啊？跟住我可唔可以講另一種方式啊？但係我覺得呢樣嘢有好處，就係我會越嚟越深咯咁樣。即係我越嚟講嗰樣嘢有唔同嘅角度再講，我唔係次次都係嗰個科。咁我反而對於嗰件事其實係更加厚實咗咁樣。即係好似我一開頭學蛻變遊戲，之後就係我又學完蛻變遊戲之後就同自己講，哇！我唔要再學任何新心靈嘢，我要直接上場練習，之後就租地方做，就係咁帶。一開頭係真係覺得坐6個鐘帶4個人玩遊戲好舒服，冇問題，一路聽，然後最後整理，然後回饋咁樣，我係覺得好有成功感咁樣咯。但係大概2-3年後咧，我就已經大減少帶嘅數量啦，然後就慢慢好想混唔同嘢入去啊，即係瑪力法啊，之後後嚟去到而家係我最近嗰個活動係就咁用我整嘅牌卡啦，之後傾偈啦，之後我會喺書櫃度揾啲書俾佢哋抽啦，抽完之後又分享啦，然後我又買好多尼泊爾啊、巴里買嘅民族樂器，佢哋喺度玩啦。之後去到最後就係帶佢哋去海邊度散步同埋大嗌咯。即係我覺得其實由學蛻變遊戲去到搞呢一個活動咧，已經係一個係幾多年咧？咁樣係四年係啦，4年嘅時間，我就係將一個學翻嚟嘅蛻變遊戲變做一場我覺得更加好玩嘅遊戲咯。然後係更加適合香港人。呢一刻個情感啊，係啊，嗰啲係啦，因為我哋唔想再坐，係啦，我自己啦，我唔想坐喺度6個鐘咁樣咯，我好想行出去啦，咁我又好想有好多音樂嘅元素啦，係啦，即係其實係咯，將我個靈魂放到落去我大嘅活動度啦。係啊，我都係，同埋咁樣個滿足感好大。係啊。同埋你會 enjoy， 即係你會越上個堂咧，越嚟越上升嘅，唔係攰嘅。係呢個上升感好重要。係啊，一攰咧我就知我唔係攞咗呢樣嘢嚟揾食嘅咧，咁樣我會好明顯地話俾自己知咁樣咯。我而家就好似跟緊你哋個科咁，因為我而家就係學緊好多嘢，我覺得就係好想教班，但係而家未開始轉換期，我而家喺度轉換期。係咪啊？係啊，轉換緊，出啦，唔好理啦。係啊，同埋一開頭啲朋友支持好重要。即係每試一樣新嘅嘢，其實即係好難同世界所有人去解釋你做緊乜，但係就係最 support 嘅朋友就唔理你搞乜，我好我嚟咁樣，就係要靠呢啲朋友，然後就會慢慢
得嘅咯。嗯，我都覺得，所以我成日都最近上學完 Bofma 嘅在 therapy 嗰部分，跟住又即刻叫到喂，呢啲相好正好正，跟住就睇再遲啲定我仲要你講讀幾次，講唔到住，我都唔知咁樣。我講唔到俾你，我體驗好好。咁呢個我覺得係好嘅分，因為我哋本身就係體驗式去學習，跟住體驗式令嗰件事可以發生。